好，咁就今日係9月25號下晝3點鐘啊。南華嘅市況分析嚇，咁先同大家講下大市方面啦。咁走勢上面繼續喺20天線樓上啦，咁幾靚仔嘅嚇。一柱擎天咁彈翻上去，破腳穿頭嘅，幾乎係一個咁樣嘅走勢啦，爭少少啊，係啦。原因係咩咧？9988嚇，大家都知嘅啦嚇。咁就傳緊咧，就係佢將呢一個3800億嘅人民幣又抌咗出嚟做呢一個資本開支研發 AI 啦，咁即係其實就係做呢一個 data center 啦嚇。咁就消息一出嚟咧，就各界嘩然，哇咁咁大手筆啊咁樣嘅一個情況嚇，咁就將隻9988炒起咗。咁然後咧就亦都係講緊話佢會同 NVIDIA 合作啦，去即係推進一啲 data center 嘅事情啦咁樣。咁但係個位都幾多疑點嘅。始終就係呢一個 NVIDIA 嘅卡係需要即係內地政府 approve 啦嚇，咁但係而家就好似唔係太願意俾啲中資企業去自己買 H20嘅卡嘅嚇，咁所以對於孖九孖八嚟講咧，就好似唔係特別去即係我同你合作，咁但係你又未必鼓勵我買佢啲卡，咁你想點咧？咁樣即係有個咁樣嘅問題喺度嚇，咁我自己都未摸得清楚。咁然後就平頭哥嗰啲咁嘅晶片嘅效能更加唔好提啦嚇，自己即係之前都有提過啦。咁同埋就係喺Capex 方面使咗3800億，大家都會繼續重新懷疑過嘅，就係佢個 ROI 究竟點樣嘅，係咪真係研發 AI 就賺錢嘅啊？咁所以我繼續會對隻股票有好多疑點，咁但係而家喺中國市場去炒呢一樣嘢嘅時候咧，咁就完全係唔係好理個基本面嘅。咁究竟就係佢賺唔賺到錢啦？ROI 點樣啊？究竟個本業又成啊又點樣啊？咁樣其實大家都真係唔理嘅。總之一聽到 AI，一聽到晶片就盲舂舂咁衝咗落去嚇。咁呢個喺阿里身上就體現得淋漓盡致嚇。仲要早排嗰一隻嘅百度亦都係嘅。股價叫做好翻些少啦，彈翻上嚟啦。咁但係其實基本面就真係冇變過，個 search engine 真係好唔得嘅嚇。咁呢個係百度嘅問題。亦都仲有嘅就第一咧，一定係981啦，升到發咗花癲啦，咁就行咗上去即係接近80蚊嘅位置啦。咁然後就仲有隻叫做寒武紀嘅物體嘅啊，寒武紀咧都繼續係炒緊嘅，咁但係即係開始喺高位就唔願喐啦嚇，高位有啲橫行。咁呢個咁嘅情況，我會覺得就係大家都即係喺中國啦嚇，咁你會見到好多呢啲咁樣嘅企業就純粹頂住一個國產替代嘅招牌，咁就可以獲得一個非常之高嘅估值。咁而大家亦都唔係太理會究竟佢嗰個即係業績增長嘅情況係點樣嘅。咁因為其實如果作為一間晶片設計公司咧，咁佢最緊要嗰一件事就係佢需要有一間即係當然有好設計啦，好設計之餘要有一間好嘅代工公司幫佢 support 佢嘅一個 production 啦。咁但係中芯國際嘅問題就係、第一，你嘅產能非常之難再擴張落去啦，因為國產光刻機明顯係未成熟啦。咁而外國就已經對佢係即係進行咗制裁啦。咁然後究竟加唔加到價咧？咁樣咁，但係你嘅主要客戶係華為或者係即係其他一啲即係國資重器嚇，阿里巴巴啊成啊咁樣嘅時候咧，究竟你係咪又有好大嘅空間去加價咧？咁所以你就見到其實中芯國際嘅 margin 一路都係非常低嘅。咁呢間公司其實就唔係即係喺業績上邊嘅支持，而係大家嘅情緒上邊、情感上邊嘅一個支撐，令到佢炒咗上去。咁大家覺得咁呢間公司喺中國係第一嘅喎，咁我可以直接對標台積電啦，就咁樣擺咗上去嘅。咁但係呢啲就嚟得快去得快啦，即係唔知佢幾時會收檔啦嚇。咁所以就且戰且退，大家自己諗啦啊。炒短線絕對唔反對嘅，咁但係即係大家要有一個即係我純粹喺度坐緊一啲圖形嚇嘅覺悟，而唔係話我喺度投資緊一間公司嚇，因為投資公司你需要睇估值。估值非常之緊要，唔係就咁話炒就炒嘅。咁你 exit 到嘅，咁當然你就可以即係沽股票啦。咁但係我相信估值有一日會係 justify 翻呢一件事嚇。咁所以就你炒嘅繼續炒啦，唔反對嘅。但係我都唔會 put 佢啊。咁但係我唔買唔識睇啦嚇。咁更加誇張嘅仲有啲1347啦嚇，一樣啦嚇。
因為佢嗰個模式就冇辦法去即係做一個好快嘅盈利增長嘅，純粹就係因為佢亦都掹車邊可以話自己係一隻晶片股，雖然淨係做成熟製程啫嚇，咁但係佢都係。咁但係成熟製程究竟喺呢一波嘅 AI 入邊，佢係咪真係 benefit 到咧？我覺得就唔關佢事嘅。咁所以就大家好似有少少無厘啦更嘅走去炒咗對唔關事成熟製程嘅代工公司咁，我就覺得好無謂啊。咁所以大家睇完就算啦啊，我自己冇乜感覺嚇。咁亦都有其他嘅，包括就係啲機械人類型嘅股份啦，咁行得好好啦，咁大家可以繼續關注啦。之前有同大家講嘅9880啦，同大家講過好多次嘅，即係譬如179啦，呢個德昌電機啦等等，咁其實都即係做得幾好啊。咁如果頭先阿里巴巴相關產業鏈嘅話咧，咁大家一見到佢加 capex 諗咧，就應該會諗起呢一隻咁樣嘅萬國數據嘅做數據中心嘅。走勢上面都 OK 㗎嚇，都破咗之前嗰位嘅38.5嘅嗰啲位置嚇，咁亦都可以留意下啦嚇。咁港股嘅情況就係咁。咁美方面咧就指數繼續都係相對強勢啦。咁但係我哋聽就鮑威爾有提到就係近期佢覺得呢一個股市嘅估值實在太貴啦啊。咁佢都喺度即係去觀察緊呢一件事啦。咁佢淨係講咗呢一句啫，佢亦都冇話要打壓要成。咁但係大家開始覺得就係之後都需要減息去即係可能刺激經濟啦。咁就反而令到個指數對翻落嚟嘅嚇。咁呢個可能係即係短期會令到大家擔心嗰個指數走勢嘅一件事啦嚇。咁但係佢只不過就回調咗2日，你唔可以話佢走勢非常之差嚇。咁而個股方面咧，就 Nvidia 都知道㗎啦，就係之前都有幾次即係入股唔同嘅公司啦，包括可能係即係 Intel 啊，包括一堆即係數據中心嘅公司咁樣啦。咁入股 Intel 呢一單消息咧，就開始令到大家唔係太過樂觀嘅，我反而覺得即係好似承接咗某啲嘅政治任務咁樣嘅。咁而 Intel 同時間亦都獲得 Apple 嘅提振啦，而家傾緊有機會去入股 Intel 啊 Apple 啊。咁所以呢件事咧就可能係對 Intel 嚟講係有作用嘅啊！你見到彈翻晒上去嘅，咁啊嗰日話Nvidia 入股其實即刻升30%嘅，咁但係呢件事究竟係純粹真正係 benefit 到 Apple，可能係我即係將你加入去產業鏈入邊啦，還是咧係純粹擺你喺度有個位你坐下？係啦，俾幾廿億你塞住 Donald Trump 把口，咁就算咧咁樣。咁呢一個究竟係一個乜嘢嘅合作？咁其實大家都仍然係估下，咁所以我就唔敢妄自定論住。你喺中國可以炒概念，但喺美國唔得啊！即係喺美國，我哋睇晶片股，點解睇嚟睇去都係幾大巨頭？就係因為佢哋有業績啊。Intel 你有好多概念㗎，外國又得即係佢哋都係國產替代嘅。咁但係冇數就係冇數，你見到 Intel 其實大幅跑輸大市啊，咁所以我諗就唔可以夾硬去揾 Intel 啦嚇，咁就走勢上真係有啲差嚇。好，咁就另外講講個幣市，幣市短期就有少少受壓嘅，咁你見到 Bitcoin 打翻落嚟啦，Ethereum 亦都係即係穿咗位嘅。咁但係唯獨是咧，就應該走勢比較好嘅少少嘅咧，就係呢一個嘅 Solana 嚇，係啦，不過都打翻落嚟啦。咁唔知係咪受到加息啊嗰啲嘢嘅影響啦，減息嘅嗰啲嘢嘅影響啦。咁但係似乎減息應該係利好 crypto 嘅喎，即係我都未係搞得太清楚點解 crypto 會跌嚇。咁但係短期內就有幾多個斬倉盤咧，就係喺啲 crypto 度爆咗出嚟，咁所以大家可能係要小心啲嘅啊。咁短線就需要即係減一減倉嘅可能嚇。咁但係你話 Ethereum 或者係 Bitcoin 咁樣，我覺得暫時都係高位橫行啫，我又未覺得係一個大調整嘅來臨嚇。咁所以就大家且戰且退啦嚇。咁觀察一下先，咁減一減倉無妨嘅嚇。好，講到呢度，我哋下個禮拜再見。利申冇持有上述股份嘅，拜拜。